Thanks for tuning in。今日我就想同大家講一啲我最後悔買過嘅環保產品，又或者係一啲我覺得大部分都唔需要買嘅環保產品。咁希望可以幫大家慳多啲錢啦。第一樣就係環保飲管。其實人類嘅嘴唇係正常係可以用你嘅吸啜嘅能力去飲水嘅，無論你係用鐵做好啦，仲要特登係要用膠包住嘅包裝嘅鋼嘅飲管啦，又或者係一啲玻璃飲管啦。咁因為我咧其實就好嗰陣時身痕咧就買咗一支玻璃嘅飲管嘅，咁咧我婆婆就好開心咁樣咧將佢用呢個膠袋去裝住呢個環保嘅玻璃飲管。咁我覺得咧飲管呢一家嘢真係見仁見智啦。講真啦，大家如果個袋得咁細，你會唔會帶住支飲管周圍走先？同埋如果你係唔飲凍嘢嘅，咁你更加唔需要用飲管啦。或者你用珍珠奶茶，其實有好多辦法都可以唔使用飲管嘅。再加上其實飲凍嘢咧對身體唔好啊，其實都唔需要用飲管啦。第二樣就係環保袋啊，好多個袋。其實每個人屋企咧而家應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環保袋，咁當然啦，我自己都出咗一個環保袋嘅，咁但係我都好想同大家講，其實如果你係真係屋企有好多呢啲咁嘅環保袋，其實根本上就唔需要再買任何一個環保袋，因為其實周街派都派有好多啦，咁同埋好多時候咧，佢哋都話而家嗰啲環保袋再抌翻落去，其實等於都係多一啲廢物。第三樣咧，你哋一定估唔到嘅就係聲稱環保嘅香口膠。佢話咧聲稱咧就因為我哋咧平時咧食香口膠嘅時候咧就會係好多都係膠啦，咁所以我哋就出一隻 natural ingredients 整出嚟嘅，就唔需要用膠整嘅香口膠。咁但係其實咧我諗下，其實我完全平時都係唔食香口膠嘅。再加上其實點解我哋要食香口膠咧？點解我唔就咁去啷下口刷牙就算咧？所以我覺得香口膠又係另外一樣非常之無謂嘅嘢，再加上買完之後仲有個包裝，我仲要去 recycle。其實如果你真係好着重口腔嘅健康咧，其實你可以去一啲 holistic dentist 嗰度，佢哋會有一啲類似 essential oil 或者係一啲好細嘅一支液體咁嘅嘢，等你可以好似係一啲 natural essential oil， 等你可以倒落啲水度dilute咗佢之後，你可以去啷口。咁其實如果你覺得喺 office 好難做到呢一樣嘢，其實你嘗試下喺個 toilet 嗰度做冇乜所謂嘅，即係你倒咗少少落去之後，你飲咗跟住啷口倒咗佢啫嘛，又唔係叫你喺公司個 pantry 嗰度啷口。第四樣我覺得最無謂嘅咧就係水樽啊，即係因為有太多水樽，我唔知你屋企有幾多水樽啦，但係我屋企係真係有N 咁多個呢啲咁樣嘅水樽，呢個只不過係3個，成個櫃仲有唔知10幾20個咁樣啊，誇張咗10個到啦。咁其實真係唔再需要買好多唔同類型嘅水樽，同埋如果你有嗰啲接得埋嘅 full cup 咧，我基本上有陣時如果唔記得帶我個水樽，我就會直接帶我嗰個接得埋嘅水杯，因為你去嗰啲地方通常都可以斟水，咁其實你可以用嗰個接得埋嘅杯用嚟斟水，咁就 OK， 其實唔需要用到一個水樽添。如果你唔記得帶下，咁當然啦，個個人對於自己嘅水樽都有啲情意結嘅，即係一定要靚，一定要好型咁又買一個就夠啦。其實真係唔需要太多。第5樣我覺得大家係唔需要買嘅嘢咧，就係任何聲稱佢係 biodegradable 嘅物體，任何嘢啦，無論係袋啦、包裝紙啦等等，任何呢啲咁樣嘅嘢。因為咧 biodegradable 嘅意思即係佢可以被生物分解，可以生物分解嘅意思即係話佢可以部分或者完全咁樣分解。咁但係咧個情況就係需要高於攝氏50度或者需要用到工業用嘅堆肥機，而可以生物分解唔代表佢唔會變成微膠粒喎，即係話佢可以分解到勁細粒，但係唔代表佢會完全喺呢個地球表面消失或者被任何嘢吸收。咁所以就算你買咗一啲 biodegradable 嘅物體，如果你都係抌去堆填區咧，其實就等於抌垃圾，係完全冇分別嘅。另外一個字就係 compostable， 如果佢聲稱係可堆肥嘅，咁即係話之後將佢變成養分俾植物吸收啦。咁但係如果你都係照抌去堆填區，照抌去垃圾桶嘅話，而你係冇 compost 嘅話咧，咁其實等於你係買咗一樣同其他膠冇乜分別嘅嘢咯，都係會堆去堆填區嗰度慢慢等佢漚咯。咁所以我就覺得呢一樣嘢根本就唔需要浪費你寶貴嘅金錢去買一啲 biodegradable 或者 compostable 嘅嘢啦。好啦，今次呢個 video 又差唔多啦。如果你中意呢個 video， 又或者想睇到更加多關於環保或者 mindful living 嘅小 tips， 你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我希望下次可以見到你。I'll see you next time. Bye!